好，咁大家好，係啦，咁我係 Leo，咁就今日咧就會為大家介紹一下啦，我哋嚟緊啦，係啦，SolidWorks 咧係啦，有啲咩 AI 嘅功能咧，係咯，咁就係因為我哋依家都係大家成日都會講呢個話題啊嘛，係啦，就係除咗係咯日常生活啦，係啦，之外啦，係啦，咁我哋可能工作上面咧係啦，SolidWorks 啦，尤其是係有啲咩嘅功能咧係啦，就係involve 到或者係同呢個 AI 有關嘅咧係啦，咁今日就會帶一啲嘅嚟緊佢來年一啲嘅功能，咁就會為大家介紹一下嘅，係啦，好，OK，好，咁咧就 OK，好，係啦。咁啦，咁喺我開始介紹啦，我哋 SolidWorks 嘅唔同嘅 AI 嘅功能之前咧，係啦，咁呢度就簡單俾個一個先概念大家先啦，係啦，咁 AI 本身佢嗰個定義係點樣咧？係啦，咁就我自己就唔係咩特別嘅專家嚟嘅，係啦，咁但係呢度啦就我揾一啲資料啦，係啦，咁呢度就有幅圖咁就。咁大家可以啦，有個概念就係、AI，尤其是可能係我哋今次呢個研討會啦嘅topic 啦，係啦，generative AI 嘅係啦，係一個咩嘅 concept 嚟嘅咧？係啦，咁其實啦，本身最底層嗰個咧就係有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啦，係啦。咁就之後啦，咁就去到我哋係 machine learning、deep learning 咁樣嘅，咁跟住之後啦，再深入啲個啦，就係、我哋呢個 generative 嘅 AI 咁樣嘅，係啦，咁就會係可能真係偏向我哋依家如我哋多啲人用到嘅就係我哋嘅可能 ChatGPT 啊、Copilot 啊、Perplexity 啊等等唔同嘅一個嘅language 嘅一個對話式嘅一個 AI 咁樣啦，係啦。咁今日咧係啦，呢度咧就會同大家介紹一下啦，SolidWorks 咧以往同埋未來啦，係啦，咁會有啲咩嘅曾經同埋未來啦，係啦，有啲咩 AI 嘅一啲功能咧，係啦。咁咧，大家可以睇一睇畫面呢個位置啦，係啦。咁你左手邊呢度啦，係啦。咁大家見到咧，其實咁SolidWorks 啦，咁就係除咗一個 generative 嘅一個 AI 嘅一啲功能之外咧，係啦。咁其實我哋有啲嘅 AI 功能啦，就係一啲叫做 assistive 或者係一啲 predictive 嘅功能咧，係啦。咁佢哋啦，其實都係可以歸納做一個 AI 嘅solution。即係一個 AI 嘅tools 咁樣嘅，係啦。咁譬如話啦，大家見到左手邊呢個位置啦，係啦，咁就會係由 assistive 開始啦，係啦。咁可能就係、唔知大家有冇用過啦，係啊，就係、一啲 smart maze 或者係一啲 fastener 嘅一啲工具，係啦。咁呢啲工具咧，係啦，都可以幫到我哋喺日常係啦，我哋。用 SolidWorks 嘅時候，咁就可以更加可以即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嗰個平時嘅操作係啦，咁就更加方便咁樣嘅係啦。咁除咗呢個之外啦，係啦，咁亦都係有一啲 predictive 啊，同埋一啲 generative 嘅功能嘅係啦。好，咁可以睇一睇後邊呢個位置啦，係啦。咁例如係啦，啱啱提到個 assistive 嘅位置啦，係啦，咁就係呢度係啦。大家應該都望到我滑鼠嘅，係啦，咁咧就係呢個位置啦。譬如話我哋一路以嚟啦，咁 SolidWorks 咧，就有一個叫做Copy with Maze 咁樣嘅一個功能嘅，係啦。咁佢其實係點樣幫助到我哋咧？係啦，咁就係我哋可能會係譬如話砌一啲五金嘅零件喺 Assembly 嗰度，係啦，咁咧就會係但係我哋就會需要。譬如話裝一粒螺絲咁樣為例啦，係啦，assemble 一粒螺絲，咁我哋就要加唔同嘅可能一啲 concentric mate，一啲 coincident 或者 parallel 嘅，係啦，咁一兩粒都話 OK 啊，即係唔係話好複雜嘅，係啦，咁但係當個量多嘅時候咧，咁我哋又真係有啲時候又真係需要砌好晒成個設計喎，成個 assembly 喎，係啦，咁又要變咗我哋又要
duplicate 啲零件出嚟，咁又要逐粒加嗰啲 mate，咁就有啲麻煩嘅，係啦。咁所以啦，之前啦，係啦，咁 SolidWorks 咧就會有呢個 Copy with Mate 嘅功能，咁就幫到我哋手，咁等我哋更加快捷咁樣去完成成個 assembly 嘅組裝咁樣嘅，係啦。咁除咗 assistive 之外啦，咁啱啱都有提過 predictive 啦，係啦。咁之前啦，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啦，係啦，咁都有提過嘅，係啦，就係呢個嘅，譬如話就係呢個嘅 command predictor 嘅呢個功能啦，右上角呢度。咁咧就係呢個功能係點樣幫到我哋手嘅咧？係啦，咁佢係上年2025年 SolidWorks 開始有嘅一個功能嚟嘅，係啦，咁佢就係透過佢記錄翻我哋 user 啦，我哋自己 user 嘅一個習慣，係啦。咁譬如話就係我哋可能撳開有啲掣嘅，佢之後我哋譬如話我哋可能做開一個 sketch，跟住我哋成日都係會做個linear pattern 咁樣嘅，跟住之後做個 extrude boss 或者 extrude cuts 嘅，係啦。咁啦，咁 SolidWorks 咧就會記錄翻我哋自己電腦嗰邊，係啦，即係我哋 user 自己電腦，係啦，我哋嗰個嘅嗰個行為啦，係啦，記錄翻，係啦，咁佢就會當我哋下次再去做設計嘅時候啦，咁而我哋又撳翻同上次或者以往一啲類似嘅操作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喺上面有翻啲 prediction， 係啦，咁就俾我哋即係 suggestion 俾我哋去當我哋可以快啲咁樣 call out 到啲功能，咁樣做到個 design 咁樣嘅，係啦。咁或者啦就係 generative 啦，係啦嘅功能啦，係啦。咁之前咧就會係有一個叫做feature works 啦，或者一個 topology 嘅一個功能嘅，係啦。咁 feature works 嘅話啦，就會係可以係譬如話我哋 import 一啲嘅其他嘅file format 落去 SolidWorks 嗰度，係啦。咁 SolidWorks 咧就可以透過佢入邊嘅 algorithm 啦，咁就辨認翻唔同嘅 feature， 係啦。咁辨認 feature 之後做咩咧？係啦，咁佢就會係喺左手邊嗰度，我哋咪有個 feature tree 嘅，我哋 SolidWorks 畫完之後，係啦。咁平時嗰啲 3D model 啦，如果我哋 import 嗰啲 file format 咧，就會係得個 import body 咁樣顯示翻嘅啫，係啦。咁 feature works 啦，就會將佢 convert 翻做唔同嘅 extrude boss 啊、fillet 啊，或者甚至乎係一啲嘅linear pattern 啊等等嘅一啲 feature， 係啦。咁等我哋喺左手邊嗰個 tree 嗰度可以更加一目了然，係啦，更加理解到、明白到嗰個成個 model 嘅結構咁樣嘅，係啦。咁咧啱啱啦 Vivian 啦咁都提過啦，係啦。咁我哋之前啦 SolidWorks 咧佢就launch 咗一個嘅 virtual 嘅 companion， 係啦，咁就叫做 Aura 嘅，係啦。咁佢就係一個 online 嘅一個AI 嘅對話式嘅 agent 啦，係啦。咁我就會咁樣形容佢嘅，佢就會係專 for 我哋做 product design， 係啦，專 for 我哋做 product design 嘅 user， 係啦，或者係engineer 啦，或者係甚至乎 scientist 去用嘅，係啦。咁咧，啱啱提到嘅之前提到嘅功能啦，係啦，咁嗰啲咧都係本身 embed 咗。係啦 embed 咗喺 SolidWorks 入邊嘅一啲 AI 嘅 function 啦，係啦。咁嚟緊咧，達索系統啦，係啦，即係我哋 SolidWorks 嘅母公司啦，係啦。咁佢就會係嚟緊嘅好多 AI 嘅功能啦，佢都會係用一個 virtual companions 嘅形式咁樣係去做到出嚟嘅，係啦。咁係啦。嚟緊啦，係啦，咁就會係除咗 Aura 之外啦，係啦，咁我哋都會有一個嘅 AI， 兩個 AI 嘅 companion， 咁就另外一個就係叫做 Leo 嘅，係啦，都係叫 Leo，係啦，咁第三個啦就會叫 Marine 嘅，係啦，咁佢哋三個係做咩嘢嘅咧？係啦，咁大家就可以咁樣理解嘅，係啦，咁佢哋都有分工咁樣嘅，係啦，咁 Aura 嘅話啦，係啦，之前提過嗰個，係啦，咁佢就係一個將我哋個平台上面係啦，我哋唔同嘅 knowledge 就係集合埋一齊，係啦。咁當我哋如果想揾啲資料嘅時候啦，係啦，咁佢就會幫我哋喺個平台入邊，我哋資料庫係啦，即係屬於我哋自己公司嘅一個資料庫，咁就會係喺嗰度做 searching，係啦，同埋就係解答我哋嘅一啲問題咁樣嘅，
係啦。咁第二個 Leo 係一個咩人嚟嘅咧？咩嘅一個助理嚟嘅咧？係啦，咁佢就係一個工程師 engineer 嘅一個角色嚟嘅。係啦，咁佢會做啲咩咧？係啦，一陣後邊都會有啲demo 一個嘅 video，咁就俾大家睇嘅。係啦，佢會做啲咩咧？佢就會係validate 我哋一啲設計啦。係啦，佢就真係睇我哋個設計嘅入邊嘅 model。係啦，我哋畫嗰個 model，可能譬如話呢件零件嗰個performance 係點樣咧？係啦，或者就係我都係譬如話我唔肯定呢件零件係啦，佢會唔會生產嘅時候係啦，可能會遇到啲咩？遇到啲一啲問題嘅喎，係啦，或者係甚至乎係做 simulation 嘅係啦，做CAE 嘅係啦，我唔肯定佢會唔會有機會會 fail 啊，或者到啲 weak point 嘅喎，係啦。咁 Leo 呢個嘅companion 啦，咁就會係可以幫到我哋去 evaluate。係啦，咁就去我哋嗰個 model 係啦，咁就變到啦，我哋就可以多一個工具係啦，咁嚟睇我哋嗰個 design 咁樣嘅係啦。咁第三個啦 Marine 咧係啦，咁就會係偏向 scientist 一個多啲嘅一個 companion 嘅一個角色係啦。咁佢就會係做啲咩咧？係啦，咁就係偏向真係會係一個係底層啲嘅邏輯咁樣嘅，譬如話同一個問題係啦，可能會譬如話我問一個問阿 Marine 一個佢 evaluate 一下我依家設計呢個 model 啦，係啦，咁我畫緊一個 model 係點樣嘅咧？係啦，咁 Marine 咧就會真係由 material 係啦底層嘅，甚至乎去到 particle 咁樣嘅一個層面啦，咁嚟答我嘅係啦。咁如果我話問 Leo 嘅話啦，佢就會可能會答我偏向啲咩咧？就係嗰個 performance 係啦，可能個yield point 啊、stress 啊、受力嘅情況係點樣咧？咁樣嘅。但係如果你話我用 Aura 嚟問佢嘅話咧，係啦，佢可能就會問我，即係答我啦，偏向 business 嘅一個 idea 嘅，可能就會睇，你呢件零件幾重喎？係啦，咁嗰個 production cost 係啦，又會係點樣咧？係啦，咁變咗我哋就有三個 companion 係啦，咁就幫到我哋唔同嘅唔同嘅角色啦，即係喺唔同層面上面啦，都可以幫到我哋成個設計嘅工作、設計嘅成個 process 咁樣嘅，係啦，好，係啦。咁咧，依家呢度啦，畫面呢個位置啦，咁大家就見到啦，係啦，有唔同嘅功能啦，係啦，咁就係我哋之前啦，同埋最近係啦，咁就一啲我哋 SolidWorks 同 AI 有關係啦，咁就係嘅一啲 function 嚟嘅，係啦。咁之前啦，有啲部分咧係有啲功能啦，都介紹過俾大家知道噶啦，係啦。咁譬如話一個command predictor 呢個功能啦，係啦咁樣嘅，係啊，或者係如果大家之前有嚟過我哋嗰個發佈會嘅話咧，係啦，就係 selection accelerator 啦，係啦。或者係一個 repair sketch 嘅 relations 係啦，咁呢啲工具啦就可以幫到我哋手，咁就係提供啲 suggestion 俾我哋啦，係啦，等我哋做設計嘅時候更加方便咁樣嘅，係啦。咁跟住之後咧，係啦，咁仲有啲咩功能咧？係啦，除咗呢啲之外，都仲有其他嘅，係啦。咁我哋都繼續望埋呢度先啦，係啦，係啦。好，咁譬如話啦，係啦，呢一個位置。咁呢個啦就係我哋3D Experience 上面嗰個工具嚟嘅。咁我哋 3D Experience 係嗰個 online 嗰個 solution 係啦。咁啦，我哋喺入邊啦，咁都係可以砌 assembly 嘅，係啦。咁就係我哋砌啲螺絲嘅時候啦，組裝啲螺絲嘅時候咧，係啦。咁譬如話呢個 model 為例啦，係一個 3D 打印機嚟嘅。係啦，咁我哋咧去做啲組裝嘅時候啦，係啦，咁如果真係要砌晒啲螺絲落去嘅話啦，咁就比較麻煩啦。我哋傳統真係逐粒逐粒撳嘅話，係啦，咁我哋今次呢個功能咧，咁就會係可以幫到我哋啦，係啦，簡化翻我哋砌 assembly 嗰個嘅流程嘅，係啦，咁等我哋可以更加快捷咁樣完成翻成個 assembly 嘅程序咁樣。
係啦。咁另外啦，呢一個位置啦，咁佢就都係一個 online 嘅 solution 啦，係啦。咁佢就係呢度啦，佢就做一啲 framework 嘅一啲 design，係啦。咁我飛翻前少少俾大家睇下先，呢條有啲快，係。咁呢個位置咧，佢就係本身啦，做咗一個嘅加咗一啲嘅part 喺度啦，係啦。咁佢咧我哋做一個橋梁嘅設計嘅時候咧，係啦。咁我哋有機會好多位置都係相同嘅，係啦。咁變咗我哋個 part 啦，係啦。咁就會係有機會都係要 duplicate 去其他地方嘅，係啦。咁我哋 3D Experience 呢個平台啦，其中一個 Apps 咁叫做 X-Frame 啦，係啦，就專係做一啲嘅 framework 嘅設計，一啲 web 文啊咁樣嘅一啲 design 嘅，係啦。咁佢啦喺我哋加完我哋依家呢個情況啦，加完一個 pass 落去之後咧，係啦。咁我哋亦都係可以 right click，跟住之後啦喺個位置嗰度撳 suggestion 呢個掣嘅，係啦。咁跟住咧，大家見到啦，佢就喺附近，係啦。suggest 翻即係對應嘅位置啦，俾翻我哋去做一個確認，係啦。確認做咩咧？咁撳完之後啦，我哋就會喺鄰近嘅位置，佢就順便幫我哋一次過加晒28個 copy 喺其他地方咁樣嘅，係啦。咁同啱啱嗰個 assembly 都係差唔多嘅做法，等我哋可以更加快捷咁樣完成我哋成個嘅組裝咁樣嘅，咁亦都係可以減低出錯嘅機會咁樣。好，係啦。咁咧，另外啦，仲有啲咩功能咧？係啦，咁呢一個功能啦，Auto Generate Drawings 咧，係啦。咁我哋上年嘅發佈會都有介紹過嘅，係啦。咁佢係一個咩功能咧？咁佢就係我哋 Assembly 入邊啦，或者 Part 入邊都可以用嘅，係啦。咁就係佢係可以幫到我哋做啲咩嘅效果咧？係啦，好。咁大家依家可以望一望畫面呢度先啦，係啦。咁佢就係一個嘅plugin 嚟嘅，係啦。咁就要但係咧呢個 plugin 啦，咁就係會係同 SolidWorks 去 integrate 埋一齊嘅，係啦。咁就要即係 subscribe 咗我哋3D Experience 上面嗰個 role 啦，咁先至可以喺2026年嘅 SolidWorks Desktop 版嗰度用到嘅，係啦。咁佢做啲咩咧？咁佢就係 send 我哋呢個 model，我哋唔同呢個 assembly 啦入邊嘅 part 去右手邊呢度，係啦。咁佢咧就會幫我哋 convert 咗個 model 啦，去到一個圖紙嘅一個 format 嘅，係啦。咁大家見到係啦。咁上年都有介紹過嘅，係啦。咁不過後面啦，我哋就仲有啲 update，係啦，一陣會再同大家講嘅，係啦。咁大家見到啦，我哋出嚟嗰啲 part 啊，或者甚至乎 assembly 咧，係啦，咁已經係有齊啲尺寸啊，或者啲 bomb 係啦，或者呢個嘅唔同嘅 drawing 嘅 view 咁樣嘅，係啦。咁大家啦，可能就有機會問到啦，係啦，咁或者我見客嘅時候啦，咁都多 customer 就問嘅就係，我自己公司，我有自己公司 template 嘅，係啦，咁或者啲字體啊，係啦，或者啲圖啊，點樣擺啊嗰啲咧，我都係有一個本身用開嘅一個做開嘅一個template 咁樣噶嘛，或者 sheet format 咁樣噶嘛，我哋 SolidWorks 叫做係啦。咁呢個auto generate drawing 可唔可以幫到我做嗰啲嘢咧？係啦，咁就係有嘅，係啦。以往啦，啱啱26年呢個功能啦，係啦，咁佢就係我哋就係可以透過整呢個 drawing 啦，咁就出到呢個圖紙，係啦。咁嗰陣時咧就未有一個 template 啊嗰啲俾我哋去可以自己去更換啊咁樣嘅，係啦。咁咧，但係我哋嚟緊啦，係啦，就可以睇一睇後邊呢一個位置啦。OK，好，係啦。咁我哋嚟緊咧就會係有一個我哋 Leo 嘅呢個 companion 啦，咁大家可以望一望，係啦。咁呢度就係新嘅內容嚟嘅，係啦。咁就係右邊呢度，係啦。咁就出圖紙嘅時候啦，咁我哋亦都係可以再 specify 埋我哋用唔同嘅 setting，係啦，或者用唔同嘅 template 咁樣嘅，係啦。咁佢就係一個對話助理，一個 AI 助理嘅形式，係啦。咁大家望到個畫面嘅，係啦。咁我啱啱
停咗個 video 啦，咁大家可以望下右手邊呢一個位置啦，係啦，咁就係我本身叫佢做啲咩咧，就係我想佢出一張圖紙 create drawing 咁樣嘅，係啦，咁跟住 Leo 啦，呢一個 companion 咧，佢就問我哋想用啲咩 setting 啊，係啦，switch format 啊，或者 template 咁樣嘅，係啦。跟住之後啦，咁我哋咧就會係可以再 base on 佢list 咗出即係list 咗出嚟嘅要求啦。咁我哋如果想再做呢啲更改嘅話咧，係啦，咁我哋都係可以再同佢繼續對話，係啦。咁等佢幫我哋更改嗰個要求啦，或者一個 template switch format，咁就出翻個對應嘅圖紙，即係適合我哋公司用平時做開嗰個 format嘅一個 drawing， 係啦，咁就等我哋可以去後邊做生產咁樣嘅，係啦，咁變咗啦，咁呢個工具咧，咁就會係可以好快咁樣加速到我哋成個生產嘅流程嘅，係啦，咁因為我哋本身個 3D model 畫嘅時間係啦，咁都已經佔咗大部分噶啦嘛，係啦，冇理由圖紙都仲要花咁多時間嘅。係啦，咁 Leo 呢一個工具咧，係啦，嚟緊會 launch 嘅呢個 companion 咧，係啦，咁我哋就會可以透過同佢對話啦，係啦，咁就會係佢就會幫我哋 modify、export 或者我哋 convert 出嚟嗰個 2D 圖紙，係啦，唔同嘅 format，係啦，或者唔同嘅字體啊，或者甚至乎個 drawing save 喺邊度啦，係啦 ，section view 係點樣啦，係啦，咁佢都可以幫到我哋去處理到嘅，係啦。咁變咗我哋就係可以有自己嗰個公司嘅keep 翻自己公司嗰個 design 嘅 standard 嘅同時啦，咁我哋亦都係可以加快成個生產嘅流程咁樣嘅。好，等一陣啦。好，咁咧就另外啦，咁都有啲功能啦，今日會想同大家介紹一下嘅，係啦。咁呢一度啦，係啦，啱啱下邊嘅位置咧，就係我哋以往係啦，或者係最近啦，係啦，我哋有一啲 embed 咗喺我哋SolidWorks 或者我哋達索系統嘅一啲 AI 嘅工具，係啦。咁上面呢啲咧就係我哋嚟緊未來會推出嘅一啲工具嚟嘅，係啦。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啦，係啊。咁啱啱就同大家介紹咗呢個 prompt to drawing 啦，係啊。咁大家可以理解佢係一個我哋之前嗰個 auto generate drawing 嘅一個強化版咁樣嘅一個助理一個功能咁樣嘅，係啦。好，咁咧除咗呢個功能之外啦，咁我哋嘅啲 companions 咧仲可以幫到我哋做啲咩咧？係啦。咁譬如話，大家可以睇一睇呢個位置啦。係啦，咁佢係可以俾我哋做設計嘅時候啦，咁就多翻啲 insights 嘅，係啦。咁呢一個 Leo 嘅工具啦，係啦，譬如話係啦，我做一啲設計咁樣嘅，係啦，可能依家譬如話我就整一架玩具車、模型車咁樣為例啦，係啦。咁咧 Leo 呢個工具啦，咁佢就可以幫到我哋去了解我哋成個 model 嘅。係啦，咁譬如話我哋可以問佢依家呢度有幾多件零件啊？係啦，幾多件零件係可能分別係用咩 material 做啊？係啦，或者係有啲咩 constraint 啊咁樣，咁佢都係可以幫到我哋 evaluate 嗰個 model 嘅，係啦，咁我哋又可以睇一睇啦。稍等啦，啲字遮住咗嚇。好，依家應該 play 緊嘅，係啦 ，OK， 係啦，咁啦，右手邊呢個位置啦，係啦，咁咧佢呢度就係我哋 engineer 啦，咁我哋就問 Leo 係啦，咁可能我哋呢個model 係啦，咁佢會有啲咩damping 咧，係啦，可能會係
喺呢個 model 入邊會出現咧？係啦，又或者係有個 model 係啦，我哋依家有啲咩 material 係啦，咁就係同 damping 有關嘅，有關嘅話啦，咁就幫我 select 咗佢，係啦，咁樣右手邊呢一個位置係啦，或者甚至乎係轉一啲 material 係啦，咁我哋因為我哋 SolidWorks 啦，咁我哋都係可以 define 啲 material 噶嘛，係啦，咁我哋可能本身啦就係用 steel 嘅，係啦，咁我唔想用 steel 啦，我想佢可能 damping 少啲嘅，咁就轉做一個叫做Electro Rubber， 係啦，我哋 library 有叫 Electro Rubber， 咁佢啦 Leo 啦，咁就會 process 我哋成個嘅assembly 啦入邊嘅唔同嘅 part 嘅 model。係啦，咁啦佢就會幫我哋 base on 我哋俾佢嘅指令，咁就會係幫我哋改嗰啲 material 嘅，係啦，咁變咗啦一啲重複性嘅一啲工作啦，係啦，或者係一個Leo 可以幫到我哋處理啦，係啦，我哋唔使逐件撳入去，跟住又再adjust 嗰個 material， 係啦，咁又或者係一啲insight 係啦，咁 Leo 都可以透過access 或者叫做 evaluate 啦，我哋成個嘅設計咁就可以俾到我哋咁樣嘅。OK， 好，係啦，咁除咗啱啱呢個之外咧，咁仲有啲一啲嘅咩嘅功能咧？係啦，咁都係同 assembly 有關嘅，我都係呢度即係繼續同大家介紹一下先啦，可以。咁譬如話可以睇一睇呢一個啦，大家係啦，咁佢係一個咩嘅功能嚟嘅咧？係啦，咁佢啦就係可以透過，我重新播嗰條片先，係啦，咁佢啦就係透過evaluate 我哋呢一個 model，係啦，咁譬如話右邊大家可以一齊睇緊嘅，係啦，我哋 evaluate 我哋個 assembly 嘅 performance 咁樣，係啦，咁佢就會係。係啦，咁我哋就會咧可以睇翻我哋成個嘅 assembly 啦，嗰個嘅結構係啦。咁譬如話我哋啲零件啊係點樣安裝嘅咧？係啦，或者甚至乎係可能呢個 model 我哋打開嘅時候係啦，可能係淨 performance issue 嘅，有啲係啊，佢發覺我哋開嘅時候可能開呢個 model 開好耐喎，係啦，咁佢會俾一啲嘅 recommendation 我哋啦，係啦，咁就。等我哋去簡化翻嗰個 model， 係啦，咁就可能會係一啲fastener 啦，一啲五金零件嘅，咁可以暫時 suppress 咗佢先啦，係啦，咁又或者嘅係可能我哋用一個叫做large design review mode 嘅，或者 lightweight mode 嚟打開呢一個模型車呢一個 model， 係啦，咁等我哋個 performance 都可以係再好啲咁樣嘅，係啦，咁佢都會俾一啲 suggestion 我哋嘅。係啦，好，咁跟住之後啦，咁咧呢一個啦，大家都可以望一望嘅，係啦，咁就係一個 drawing to parametric 嘅一個 model， 係啦，咁佢係做一啲咩嘅咧？係啦，咁大家可以一齊望一望，係啦，咁啦呢度啦，佢就係呢個功能啦，就係俾咗一張嘅 PDF 嘅一個圖紙佢，係啦。咁就係喺我哋 online 呢個 3D experience 嘅呢個 platform， 係啦。咁跟住啦，就透過同我哋 Leo 對話啦，係啦。咁佢就可以將我哋唔同嘅 view， 係啦 ，front view、top view、right view， 係啦。咁就將佢變成為一個 3D model 嘅，係啦。咁而呢一個 3D model 咧，係啦，咁佢係大家啱啱可能都見到啦，就係有 feature 添嘅，係啦。咁甚至乎啦，係啦，咁我可以做一啲簡單嘅simulation 嘅一啲 analysis 都係可以嘅，係啦，咁就係可以出一個 parametric 嘅一個 model， 係啦，咁就係咁樣嘅一個新嘅 update， 係啦，咁佢啦 SolidWorks 咧，咁佢就達索系統啦，佢就propose 啦，咁佢就會喺2027年嘅時候，係啦，咁就 launch 呢一個功能咁樣嘅。係啦，咁就一個 drawing， 係啦，我哋一個2D 嘅 drawing 啦，係啦，咁就convert 做一個 3D parametric 嘅一個 model， 係啦，我哋仲要睇到佢有唔同嘅
features 係啦，亦都係參數化嘅。我哋可以修改唔同嘅尺寸啊，嚟adjust 嗰個 model， 準確咁樣參數化去改變嗰個 model 嘅。係啦，咁就一個27年係啦，佢就會 propose 一個功能係啦，咁變咗我哋就唔需要話下可能真係用 3D scanner 去 scan 嗰個 model 啦，係啦，咁傳統 scan 嘅方法啦，咁可能都仲要處理個 mesh 啊，係啦，未必咁真係好準確嘅，係啦，或者 even 我哋即係我哋冇實物啦，如果我哋畫翻出嚟嘅話咧，係啦，咁可能都要花啲時間，或者有機會會出錯嘅。係啦，咁佢27年啦，咁佢就 propose 會有喺 3D Experience 上面呢個平台，係啦，咁我哋入邊咧有一個 X Design 呢個 Apps 咧，係啦，咁就會有呢一個新嘅功能咁樣做到嘅。OK。咁除此之外，仲有啲咩咧？係啦，咁就係呢一個另外一個功能啦。Leo 會係可以做嘅，就係一個叫做 Spec to CAD 啊。係啦，咁佢係一個咩嘅功能嚟嘅咧？係啦，咁譬如話啦，咁就係我哋就會假設啦，咁我哋係假設係一個可能做 steel frame 設計嘅行業嘅，係啦，咁佢啦有唔同嘅 specification。係啦，咁就想喺 SolidWorks 度做嘅，係啦。咁27年開始咧，係啦，咁佢就話啦，佢嗰陣時啦就會 launch 呢一個嘅新功能，就叫 Spec to CAD，係啦。咁做啲咩咧？咁我哋一齊可以睇下啦。咁佢啦就係喺右手邊呢度，係啦。咁我哋啦，係啦，就打字俾佢，話俾佢聽。我依家要設計啲乜嘢啦？係啦，就係我想設計一個嘅鐵嘅一個結構嘅一個框架，係啦，咁就連sorry 撳錯掣，好過翻嚟先，係啦，做一個鐵嘅設計一個支撐嘅框架啦，係啦，咁而呢個框架咧，咁我就想佢係 support 到一個一定嘅重量嘅，係啦，咁而呢個框架嘅形狀係點樣啦？係啦，同埋佢嘅 capacity 啊、diameter 啊，等等唔同嘅尺寸係點樣嘅？係啦。咁咧 Leo 呢一個功能啦，係啦，呢個 Spec to CAD 嘅呢個功能咧，係啦，咁就可以 base on 我哋嘅要求，係啦，咁佢就出翻晒成個 frame 嘅設計嘅，係啦，咁仲有啲咩功能咧？係啦，除咗設計整出嚟之外，係啦，咁我哋啦喺個 spec 嗰度啦都有提到，可能受力嘅情況係點樣嘅，係啦，咁啱啱大家可能都見到啦，係啦，咁佢就會係。甚至乎係可以做埋一個，如果我哋有 simulation 嘅role 啦 license 嘅話咧，佢又可以幫我哋手做埋一個 simulation 都可以添嘅，係啦，咁就呢度就唔可以模擬到嗰個 banding 啦，係啦，或者係睇下有冇個 deformation 係點樣啦，係啦，咁就會係可以做到呢一個嘅效果嘅，係啦，咁變咗啦，我哋就唔需要真係由零開始。自己全部由零開始畫，係啦，同埋就係我哋可以 base on 一啲 criteria 或者一啲要求啦，咁就係去到話俾個 companion 聽，係啦 Leo 呢個 companion，咁就等佢幫我哋去 generate 相應嘅一個設計咁樣嘅，係啦，咁而嗰個有 failure 嘅地方啦，就係呢一個設計啦，係一個係一個仲要係符合一啲唔同 specification 係啦嘅一個 model 嚟嘅，係啦，咁變咗我哋後期啦，可能會我哋再需要去做啲validation 嘅時候啦，咁嗰度亦都係會更加簡單，係啦，咁我哋個工作啦，亦都會係更加 smooth 嘅。咁另外啦，係啦，咁 Leo 呢個角色咧，仲可以做到啲咩咧？咁就會係我哋平台上面啦，係啦，譬如話我哋其中一件嘅零件嘅，係啦，咁佢啦，亦都係可以幫到我哋去將佢 convert 做一個 standard
本身佢呢個係一個譬如話咩一個嘅 mesh model 嚟嘅，係啦，咁可能係嗰啲 STL 啊或者 OBJ 啦，係啦，咁佢啦呢個工具啦就會可以幫我哋直接將佢 convert 做一個 parametric 嘅 features，係啦，咁 convert 咗之後有啲咩 value 喺度咧？咁大家啱啱見到啦，就會係我哋可以喺唔同嘅位置，係啦，嗱就喺呢個位，譬如話我哋有個 dimension 啦，可以 call out 到出嚟啦，依家咁我哋可以好輕易咁樣修改中間呢件零件嗰個闊度係幾多咧？係啦，可以改窄佢嘅，係啦，咁我哋就本身一個 mesh model 啦，咁變咗我哋都係可以更加容易去到做一個 update。係啦，咁變咗我哋成個設計啦，亦都係可以加快翻嘅。我哋需要變咗我哋做嘅時候啦，即係如果我哋需要 update 呢件零件嘅，我哋唔使由零開始重新畫過。係啦，咁我哋可以透過用呢個功能將佢變做一個 parametric 嘅 model 之後，咁就再改即係修改佢嘅尺寸。係啦，咁之後咧就去 update 我哋成個 assembly 成件 product 嘅設計咁樣嘅。係啦，OK，係啦，咁咧啱啱就提到Leo 啦，講咗好多唔同 Leo 嘅一個介紹啦，呢個 companion 係啦，咁咧 Aura 同 Leo 咧一齊咧都係可以有一啲嘅介紹呢度俾大家睇一睇嘅，係啦，咁譬如話大家呢度可以望一望啦，係啦，右手邊呢個畫面係啦，就係做啲咩嘅咧？係啦，咁佢就係稍等一陣啦，係啦，咁 Aura 啦，咁就可以睇到我哋成個設計嘅一個 workflow 咁樣嘅，係啦，咁就會係workflow 啦，係啦，咁亦都係可能做啲 business 嘅evaluation 啦，係啦，呢一個設計呢件產品設計嘅時候，係啦，會唔會有啲規管、有啲監管係要做嘅咧？有啲 standard 要做嘅咧？係啦，咁呢個部分啦，Aura 就會可以幫到我哋處理到嘅，係啦。咁另外啦，係啦，咁譬如話大家見到啦，有啲 systems 嘅 design requirements 啊，係啦，咁 Aura 都係可以幫到我哋做到嘅，係啦。咁呢個位置啦，就係佢幫我哋整啦，係啦。咁大家可以當佢一個一個manager 啦，係啦。咁佢就係專係負責一啲 business 啊，或者一啲監管規管咁樣嘅，係啦。咁就係但係啦，佢亦都係同時係可以同 Leo 一齊合作，係啦。咁大家見到右手邊呢度啦，係啦。我 video 呢度就冇 capture 晒成個影片嘅，係啦。咁但係大家見到咧，如果我哋係唔同角色，即係唔同 companion 都有嘅時候啦，咁我哋係 call out 唔同 companion，係啦。咁佢哋就會係可以負責翻，即係幫我哋處理翻我哋對應俾佢嘅任務唔同嘅 task 咁樣嘅。係啦，係啦，咁咧今日呢度啦，咁就同大家介紹咗幾個我哋未來即係同埋以往啦，係啦，SolidWorks 啦，唔同設計，即係我哋唔同 AI 嘅一啲功能嘅，係，好，係啦。咁啦，有啲功能啦，係啦，咁佢係propose 咗，咁就嚟緊啦，佢就會係 launch 嘅，係啦，咁就啱啱又介紹咗唔同嘅功能俾大家知道啦，係啦，咁如果大家後邊啦有啲咩後續嘅問題嘅話咧，係啦，咁都可以係 WhatsApp 翻或者 send 翻 email 俾Vivian 啦，我哋 marketing 嘅manager 係啦，咁就查詢翻你可能對啲咩功能特別有興趣或者想了解多啲嘅，係啦，咁樣係啦。咁咧，我今日呢度啦，我介紹嘅位置啦，係啦，就嚟到呢度啦，係啦。